其實喺多倫多居住咧，無論朝頭早想食碗粥啦，落機食碗雲吞麵，晏晝咧你又話食下燒臘飯，夜晚一家人食好少少食下龍蝦咧，你都會嚟到皇后明粥嘅。咁啊，近30年嚟咧，皇后明粥咧已經喺大多倫多地區咧開咗9間㗎啦。但係其實皇后飲食集團咧絕對唔止嘅，咁啊包括咗旗下嘅團長壽司啦、Good Catch Cafe 啦、大有名堂啦、永盛車仔麵啦，仲有牛響嚇呢一個燒烤店，同埋嚟緊咧仲有一間好大型嘅酒家咧會即將落成嘅。咁其實啊，如果睇翻最早嘅時候，係有邊一位朋友可以令到佢哋嘅專業精神發揮到今日咁成功呢？介紹多倫多粥王之王俾你認識，錦叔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咧我就喺多倫多，甚至乎加拿大，真係粥王之王，可以話都係咧將而家我哋食粥文化帶嚟多倫多嚇，特別嘅錦叔。錦叔你好啊！你好，阿黃生你好。嗱，錦叔咧，即係大家見到好精神啦。話俾大家聽，你今年幾多歲先？99歲。99歲啊，大佬嚇！即係唔係？但係即係講開又講啊，其實錦叔你幾多歲入行啊？14歲已經入行啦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就落咗香港啦，係嘛？20歲就落香港。哦，嗱，咁你落咗香港，輾轉就嚟咗加拿大啦。你嚟到加拿大，你記唔記得你嚟加拿大嗰陣時幾多歲？63歲。67歲啊，嗰陣。63歲。你嗰陣時嚟到煲粥60幾歲嘅時候，我聽講你都好勤力㗎喎，嗰陣時係嘛？我朝頭早咧就8點零9點鐘就翻嚟煲粥㗎啦，因為到夜晚咧7點唔定8點唔定要收工。喂，我聽阿 Peter 講咧，以前你企喺個爐前邊咧，就係咁喺度搞住個煲粥㗎喎。係啊，唔係搞粥，係煲滾粥，生滾粥啊嘛。嗱，咁其實咧，即係嗱由以前一間，跟住變咗好多間皇后，變咗成個飲食集團啦。但係其實如果講翻最尾咧，其實你覺得煲一煲粥嗰技巧同個要求喺邊度咧？隔晚入浸地先，第二日即翻嚟煲粥落去。嗰啲粥咧快爛，呢個滑好多嘅。煲粥咧要分先後落米喎。你浸米嘅時候，梗係落啲油啊，落啲浸啊嘛。咁你一開始就猛火滾咗，嗰啲油啊浮面噶嘛，猛滾曬落去個煲嗰個爐度咯。所以就係滾粥咧，就要分次序落馬，係最主要，冇得秘訣。啊，其實你做咗咁多年嘢，你係幾多歲退休咧？即係其實你記唔記得係幾多歲啊？我到退休咧，我都唔知幾多歲，大約都係88歲到啦。即係你由14歲做到88歲，即係做咗74年嘢噶咯喎。係啊。有冇啲咩嗱？而家好多人咧新移民嚟到加拿大咁做事啊，咁有時都覺得加拿大呢邊好辛苦啊，好難做。其實你有冇啲心得可以分享下俾啲而家喺度創業嗰啲人咧？一定要忠誠，用料用確實，唔好用啲假嘢。嗱，咁啊，錦叔今日好多謝，因為咧我哋都想拍低你一啲心得等多啲人分享。咁啊，最緊要身體健康活得開心。多謝晒你，錦叔。Thank you。